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Miss 花梨，因為今年係馬年，所以 Miss 花梨小助手 Ellie 會同大家一齊畫一隻馬。你哋準備好未呢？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就開始啦。首先要畫一個英文字母 C。呢一個就係馬嘅頭，跟住我哋要畫上耳仔。畫完耳仔之後，我哋畫一條斜線，好似上滑梯咁樣。嗰一條就係馬嘅頸，之後再畫一條彎彎嘅線。呢一個就係馬嘅屁屁。喺下巴嘅位置，我哋畫一條線，再寫一個大大嘅 U 字，畫一條彎線，再畫第二個 U 字。呢兩隻就係馬嘅腳嚟㗎啦。我哋喺兩隻腳嘅前面畫一條線，代表另外兩隻腳，當然唔少得每一隻腳上面嘅橫線。咁我哋就畫完馬蹄啦。畫完馬蹄，我哋就畫尾巴。尾巴由兩條彎彎嘅線組成。而家我哋用波浪線去畫馬嘅鬃毛，不規則咁畫就得㗎啦。最後我哋畫埋馬嘅眼睛、鼻同埋嘴巴就完成㗎啦。而家就到填色嘅部分啦。首先我會用肉色由佢嘅鼻同埋嘴巴，油完鼻同埋嘴巴之後，我會由馬嘅頭、耳仔、身體同埋腳，我會用啡色嚟油，慢慢油，唔使心急。最後我會用深啡色由鬃毛、馬蹄同埋尾巴。呢一隻馬就畫完啦。唔知小朋友又畫成點呢？歡迎喺下面嘅網站同我分享你嘅作品，我都好期待啊！最後 Miss 花梨再次喺度祝大家馬年快樂！如果鍾意 Miss 花梨今次嘅教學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